第一件事咧就係咧如果你想申請提款咧，去咗美亞傑咗 counselor 之後咧，一定要聽佢哋講啊。好似冇買車啦，冇開信用卡啦，咁咧仲有咧嗰啲錢冇轉嚟轉去啦。如果你照住佢個方法去做嘅話咧，咁嚟咗我呢度咧就比較容易啲啦。咁咧仲有咧就係你要做乜嘢之前咧，最好問下，唔好就咁去做。有時咧你覺得唔係好大一樣嘢咧，都最後咧都會變咗好大一件事咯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講翻嗰個信用咯。咁我哋睇信用嗰時咧，唔係話你有冇俾翻啲錢，我哋知你會俾翻錢㗎。不過你點樣用你個信用卡咧，其實好緊要㗎。佢俾你壓到3000蚊，你如果用咗2000幾蚊，咁隨時會爆咗嘅。如果你爆咗之後咧，你個信用分數會低㗎。所以咧，你用信用卡要好小心，一定咧要1/3，唔可以超過1/3。咁你個信用分數咧又會高。咁可能提款嘅額度咧又會高啲咯。俾文件嗰陣時咧一定要俾齊啊！如果你冇咗咧都冇問題啫嘛，去你嘅銀行攞咯。我聽咧好多人講咧，佢個報稅唔見咗啊！報稅唔見咗呢樣嘢咧，我真係幫唔到啊！咁因為你去 IRS 嗰度咧攞咧，我唔知攞都攞唔到嗰個成分嘅文件，或者你可以去打電話去 IRS 問下。咁可以攞到。咁如果仲有嗰啲 W2 唔見咗咧，可以快啲同公司申請喎。講真，師傅咧要求咧，佢哋需要嘅嘢係冇得傾嘅。咁上課嗰陣時一定要好小心喺度聽講啊。因為咧我真係有啲人咧，佢同我講，我上課啊，佢乜都冇講喎。我話唔可能乜都冇講啫，我都上咗好多次咧，佢係真係乜都有講嘅，係你聽唔到啫。所以咧要專心喺度聽課啊！